In March 2008, 4 sex workers were murdered in Hong Kong within 72 hours. The cases shared similar methods of killing. The incidents drew public attention to the safety of sex workers. Following the cases, the police established an annual meeting mechanism with sex worker rights organizations, allowing the groups to report concerns from the community and follow up on unresolved cases. Since then, this annual meeting has continued. 其實由嗰陣時開始就係設立咗我哋同防止罪惡科嘅一個會議，每半年嘅一次會議啦，係啦。咁係除咗嗰一個之外，其實一路沿到依家，其實都冇增加，亦都冇減少任何嘅相關嘅支援。係啦係啦，08年呢好多單嘅性工作者謀殺案啦，因為基於嗰陣時個社會有好大迴響啦，咁所以警方先至有設立到呢一個會議，係啦，咁就係 for 我哋唔同嘅性工作團體咧，去同警方有一啲接觸啦。你話作用其實唔算好大，不過係啦，不過即係叫做起碼真係有個途徑啦。咁但係依家就暫時係得呢個方式咯，係啊，咁就冇其他方式。On the question of government support for sex work, according to government reports, different government departments provide various welfare and healthcare services that are also available to sex workers, including financial assistance schemes and free regular health checkups. However, the question remains, can these existing services genuinely reach and help every sex worker in Hong Kong? To understand their perspective, we spoke to 2 sex workers who work on Temple Street. 你们有？今年的话我不知道，因为我今年的话不太清楚，不太了解，因为去年的话确实是有的。哦，就是派一些东西给啊，对对对。然后的话，我觉得像去年圣诞节的时候啊，也有会就是那种就那种十字会呀，就十字会呀，或者是他们那种什么做慈善的，也会派送一些像类似于那种慈善之家的那种啊，然后也会派一些东西给我们呐，这些。哦，就是慈善的那种机构就比较多。啊，对对对。哦，那这是政府的话就不太清楚。然后对政府的话，一般有吧，去年也有过就是多少次我不知道，但是去年的话，我就是具体1次吧，然后他们就有派一些，就是说一些就是女性用品啊，就是包括就是一些这些东西。就係想問一問你哋知唔知道可能政府一啲任何對於你哋嘅幫助或者措施，例如會有啲可能身體檢查俾你啊，或者會可能幫你哋有仔女嘅就幫你湊仔女啊，有冇聽過呢啲啊？冇啊，我唔知呢啲嘢。哦，我自己覺得現階段咧，其實佢哋提供呢個社會衛生科嘅檢查服務咧，其實好長時間㗎啦。咁但係點解長期 keep 住可能一個比較低度嘅，即係比較少性工作者去選擇去接受佢哋嘅服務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需要登記身份證，係啦，或者可能即係需要透露一啲個人嘅資料啦。咁可能好多性工作者都唔係咁想透露啦。咁亦都聽過有部分可能新來港從事性工作嘅一啲婦女咧，咁佢哋都會擔心就係會唔會好似內地咁樣，即係萬一真係唔好彩佢有啲乜嘢感染嘅時候，係會喺佢個醫療記錄上邊寫低啊，影響到佢，甚至可能影響到佢日後可能佢哋會諗到好長遠，諗到日後影響到佢哋嘅仔女嘅一啲投考公務員啊，政府喺呢方面嘅角色可能會係企得比較後一啲，係啦，因為始終即係又咁睇啦，即係性工作喺現今社會嚟講都依然係有好多反對嘅聲音嘅，係啦，即係依然有好多誤解啦，係啦，咁如果喺政府嘅角色嚟講，佢哋亦都好難話企到好前咁樣去提供一啲支援俾性工作者，係啦。警方聯同入境處展開打擊賣淫同埋非法勞工嘅行動，咗372人涉嫌經營賣淫場所、非法賭場同販運懷疑賭檔、賣淫場所同埋私煙儲存倉。Today, sex workers mainly appear in the news in connection with police enforcement actions. 其實你睇新聞都會睇到嘅，即係新聞報章點樣去講性工作相關嘅新聞，你打性工作
或者可能打妓女咁樣。咁你可能佢彈出嚟嘅新聞全部都係關於掃黃啊，或者可能係違反逗留條件啊，即係所有一啲係同法律上邊相關嘅嘢，即係甚少係講一啲性工作者面對到嘅困難。如果從一個一般人去理解性工作者嘅話，咁佢咪會諗成日俾人拉㗎啦，油尖旺咯，企街咯，犯法㗎嘛咁樣。你或者你有冇聽過你啲好朋友有受過唔公平嘅對待啊？例如喺接客啊，接客嘅時候，或者企街嘅時候，可能會俾人騷擾啊咁樣。有冇聽過呢啲咁嘅經歷？都有㗎。有冇嘗試過去揾人幫手或者報警啊？會唔會想？呢啲嘢冇。呢啲嘢我哋特不了就係走開啦咁樣。即係自己唯有自己避就幫，就好難去揾人幫。唔想咁多事咯，因為咁我哋都會喺外展嘅時候咧，會問下啲女仔最近有冇發生過啲乜嘢唔開心嘅事啊，或者可能最近有冇啲好特別嘅情況發生過啊？咁都係靠大家，即係基於一個信任啦。即係如果佢唔信任我哋嘅話，其實我哋問佢哋，佢哋都係話冇嘢啊，好好啊咁樣。咁但係就係因為基於佢信任我哋嘅時候，咁佢就會願意講多少少俾我哋知道咯。咁但係咧好多時候咧，佢哋真係向我哋咧都係好似朋友咁樣呻下就算數㗎啦。因為咧第一就係佢哋唔想因為咁樣咧去報警啦。咁有啲女仔話佢哋以前曾經報過警，不過佢哋有遇到一啲唔友善嘅對待啊，或者可能一啲唔愉快嘅經歷啊，咁樣令到佢下一次再遇到相關嘅問題嘅時候咧，佢都唔想透過報警呢個方法去處理啦。即係隨住社會進步啊，大家即係可能了解多咗嘅時候咧，咁我自己就會見到近10年咧，其實嗰個公眾對於性工作嘅接納程度咧係會高咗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都仍然需要努力啦，因為始終即係好似你哋咁講啦，即係好似依家又變咗支援性工作者方面嘅團體，好似都又變翻少咗喎。咁係咪個社會唔再重視性工作者嘅聲音啊？咁樣咁我哋都會覺得近幾年可能因為其他嘅議題啦，係啦，其他嘅議題咁即係亦都或多或少對於性工作者嘅議題其實係會有影響，對於我哋嘅可能嗰個叫做倡議工作，亦都係會有影響嘅。